今日非常多謝大家出席我哋呢個活動啦，亦都係 Cambridge Audio 其實呢個英倫之聲體驗中心，我哋準備嘅東西咧係比起一般即係佢哋平時呢個 showroom 多咗嘢嘅。咁呢個 set up 就係 EVO 150，再搭 HM 同埋佢有 EVO S 同 HS 嘅喇叭。咁然後咧 EVO 75嗰邊咧就會搭部 EVO CD， 然後呢一邊咧有兩部細機嘅，咁就係呢個 DADMAGIC 200M 同埋 MXN10。呢兩年最新推出嘅 Stream 碼同埋 USB DAC。3Way Audio 就借出咗 4K 嘅 Kia MG Headphone 同埋 MySafe 109 Pro 嚟嘅，應該呢隻係。嗰邊咧仲有 CXN V2 嘅 Stream 碼，咁都係俾大家了解下。就除咗近年 Cambridge Audio 好多 lifestyle 嘅 all-in-one 產品之外，咁 Stand-alone 嘅產品係點咧？咁其實 CXN V2 咧都係一個好代表嘅產品嚟。咁啊，再入邊間房咧就係今日嘅其中一個戲肉 HM 啊，一前二後，再加對哈伯虎嘅喇叭啊，咁亦都有埋 Alpha TT V2 嘅唱盤，我哋一陣都會播埋交。咁出邊咧就我負責，咁就會講 Roon 嘅一啲好基本嘅 control 啦，同埋貫穿晒 Cambridge Audio 產品嘅 StreamMagic 呢一個串流平台嘅東西嘅。另外嗰半個鐘咧就係播翻一啲真係 Hi-Fi 啲嘅歌啊，咁啊可以體驗下究竟 Cambridge Audio 佢做緊一個旗艦嘅系列搭哈伯虎嘅喇叭嘅時候個表現係點啦。首先咧就要我哋邀請就係今日呢個主場嘅代表 Cambridge Audio 嘅 Kelvin， 咁就講下究竟佢2023年呢個品牌做咗啲咩啦，咁同埋未來佢哋會有啲咩嘅發展方向，咁都可以交俾 Kelvin 㗎嘛。首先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 Experience Centre 啦，我哋都簡單介紹下我哋 Cambridge 公司呢個背景啦。其實我哋最想嘅就係做翻我哋嘅產品，就係還原翻最 original 嘅 recording sound。咁而我哋係少數嘅英國品牌同埋公司，仲係純正英國血統、英國人管理。到翻嚟近年啲啊，而且近呢一兩個月發生啲嘅就係 World Hi-Fi 嘅盛事，一年一度我哋呢個行業嘅金像獎咁啦，等於。咁我哋 MXN10呢部 Never Player 就攞咗 Readers Award， 而呢個 CXN V2 咧就攞咗名人堂嘅組合。咁翻嚟今日嘅活動啦，咁主系統就係有我哋嘅 H 嘅系列，咁成個 H 嘅系列咧，你見到就係 HA 就係前面呢一部合併式嘅解密擴音機啦，同埋 HNQ 嘅前級同埋 Never Player。咁另外呢兩個型號咧 ，W 同 M 咧就分別係雙聲道同埋呢個 Monoblock 嘅後級。咁另外就係前面呢個主系統咧，我哋今日都會主要係用 EVO 嚟做顯示。咁而我哋而家將大部分嘅產品分為兩大類。傳統我哋一啲分體式機嘅咧，我哋會繼續做；而一啲 all-in-one 嘅產品咧，我哋發現都有一個新嘅趨勢。咁而家我哋會集中個火力咧，同埋嗰個發展咧，都會喺一啲 all-in-one 呢類型嘅產品為主。咁頭先有講過就係用翻 P40呢個藍本啦，咁佢可以換到個側板，我哋做一個香港同倫敦版嘅。咁另外就係亦都下放咗其中一啲 Edge 嘅技術落咗去 EVO 啦，包括係 Volume Note 啦。咁亦都係啊，因為我哋用自己嘅 StreamMagic 嘅平台啦，其實我哋支援大部分第三方嘅平台，包括網上收音機、藍牙 AirPlay、Tidal、Spotify、MQA、Roon。咁同埋佢嘅接駁方案都比較豐富，你見到個機嘅背面嘅話，你甚至乎話，我有 AVM 嘅，我可以播 AV Bypass 或者 Pre-out 去一個另外一個後級。咁而另外嘅其他 StreamMagic 嘅平台咧，咁包括我哋今日仲擺咗有 CXN V2 啦，同埋台頭嘅組合就係 DADMAGIC 200同埋 MXN10。咁其實點解我哋集中揀咗呢啲組合咧？我哋係做緊一個冬日優惠嘅，其實唔係話淨係今日先至有呢個優惠嘅。咁就你見到係無論 Edge 嘅組合啦，你見到頭先3個唔同嘅組合咧，其實都做緊唔同嘅優惠嘅。EVO 150亦都係佢原價21,800咧，其實我哋已經做到19,800，已經係平咗。咁另外我哋仲會送咗頭先呢一對定製嘅黑板，咁或者甚至乎可以加多200蚊去訂做你自己想做嘅一啲圖案或者句子都可以。前面嗰行就可以入咗裏邊聽咗 Hi-End 嗰套先，咁後邊嗰行咧就聽下我講 Roon 嘅一啲基本東西先。諗我哋喺講 Roon 之前啦，就又都要講下啦。StreamMagic 就係佢哋開發嘅一個串流平台啦。咁呢個平台可以做啲咩咧？咁最主要就係例如播緊 EVO 150嘅時候，咁佢就所有 source 喺度轉換到啦。Roon Ready， 因為部機係 Roon 啦，咁你可以揀到啦。亦都其實佢 AirPlay 同埋 Chromecast， 咁佢就咧可以直接 log in 到 Tidal 啊、Qobuz 啊呢啲外國嘅串流平台。如果你屋企有用緊 NAS UPnP 支援到佢嘅 server 咧，佢其實都已經即刻認到㗎啦。咁甚至我而家部電腦開咗個 PAS， 咁佢都係可以做到。有啲朋友可能係將啲歌擺晒隻USB 手指或者 hard disk 嘅，咁其實佢都有一個 USB 輸入嚟駁咗落去咧，佢都認到。咁你可以直接喺度 StreamMagic 個 app 裏邊咧做播歌㗎啦。咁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優點嘅地方，就係呢部機 everything 嘅 control 咧都係透過佢 StreamMagic 就做晒㗎啦。咁其實 Roon 呢一個軟
軟件啦，如果用緊嘅朋友應該大約都知啊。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咧集合咗 music server 啦、音樂管理啦、播放啦、control 啦、串流嘅功能全部都有晒喺度㗎啦。KBox、Cobus 或者 Tidal，我有 bookmark 咗一啲 album 咧，佢都會喺度整合晒嘅。咁例如 KBox 咁其實 KBox 咧，以往你要喺你嘅串流平台做到一個 beat perfect， 即係完美咁樣去播放翻 KBox 一啲 high res 啊或者 lossless 嘅歌嘅時候咧，都係限定咗喺一兩個牌子做到嘅啫。咁但係咧，因為而家 WOON 已經同 KBox 有一個聯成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喺任何一個支援 WOON 嘅 streamer， 其實都係可以喺嗰度做到 KBox 嘅播放，同埋咧係可以播到一個原生，即係你24192，佢就24192解碼咁樣嘅處理嘅。佢啲 display 上邊咧會見到有唔同嘅 sampling rate 啦。呢個無損嘅 signal path 就話俾你聽咧，呢部機喺 EVO 150播放咧就係完整地，佢真係解緊一個24bit 176.4 kHz 嘅解碼，咁然後再去輸出個聲音嘅。如果你係追求一個 native 嘅播放嘅話咧，WOON 搭 KBox 咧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啦。呢一轉就係你哋入去聽最旗艦嘅產品啦。咁大家聽完之後咧，咁我要改佢啦，改完啲嘢之後咧，跟住咧就大家再聽一次。咁然後就話翻俾我聽，究竟你哋聽唔聽有分別？如果有分別嘅話，第一次好啲定係第二次好啲？好，咁啊音量我就不變㗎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聽一聽呢個選段啦，都幾好聲嘅。好，有冇分別先？第一件事有，大致上都係你會聽到佢嗰個高低好似撐盡咗啲啦，個聲場會拉鬆翻少少啦。好啦，咁究竟係點解會咁咧？咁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即係我哋要了解 WOON 究竟係咩軟件，成日都聽話佢好強大啊，佢好勁啊咁樣，一有佢咧就靚聲晒㗎啦咁樣。咁其實佢係做緊3樣嘢嘅啫。第一件事就係將你所有嘅音樂信源匯集，跟住佢會匯聚晒之後咧，就同你揾晒所有歌名啊、唱片封套啊資料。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要將你嗰啲聲音做後處理，例如話你個機係只係播到 DSD 128嘅啫，咁你有個 DSD 512嘅 file 咧，佢會同你轉到去你部機播到嘅 sampling rate。咁又或者有啲人咧中意玩聲頻嘅。咁啊又升又上又轉 DSD 又轉 PCM 又 DXD 咁好多古靈精怪嘅想法佢咧俾你玩。咁又或者你個環境咧有好多古靈精怪嘅問題嘅，你想 tune EQ、room EQ、parametric EQ， 咁你又可以喺度搞嘅。你個耳機有問題啊，耳機嘅曲線補償佢又可以同你做晒。最後就係將處理咗個聲音，用最直接嘅方法直接輸送到去你嘅硬件度。跟住我哋仲講器材先定係播碟先啊？之後播黑膠。係啦，我哋跟住播黑膠。介紹下今次開聲嘅型號啦。咁呢個頭先我講到係 Alpha TT-V2 啦。咁佢最特別之處咧就係個 MC 唱頭。呢個 MC 唱頭咧係我哋揾咗日本一間好出名嘅唱針廠去同我哋訂做嘅。咁同埋呢個唱盤咧，佢出廠嗰陣時已經包埋唱針啦、唱臂同埋呢個風爐放大。佢個藍牙係輸出嚟嘅，因為有啲朋友可能未必會玩前後卡、玩合併機。咁其實你屋企只要有對藍牙喇叭，你都可以傳輸個黑膠信號俾你個 device 去開聲嘅。咁呢個藍牙已經係 aptX HD 嘅啦。咁個規格已經去到24bit 48個 kHz。咁呢個係我哋Alpha TT-V2 嘅功能。咁呢個係 Direct Drive 啦，支援33、45轉啦，呢一般功能都會有嘅。咁之後咧我就會揀走陳百強精選。頭先大家係咪喺出邊聽過等啊？我想俾佢哋聽下數碼同模擬嘅分別咯。咁嚟聽下等一聽。咁喺播最後一段黑膠之前咧，咁我簡單咁介紹下我哋個今次嘅擴音機啊。咁個型號叫 HM， 一個 monoboard 嘅設計。H 嘅系列咧，包括單聲道好、立體聲嘅版本都好，都係採用咗 Class XA 嘅設計。咁呢部機咧，我哋就將 A 類同 AB 類嘅優點結合咗一齊，叫 Class XA。每個聲道係有一隻火牛嘅，大家左手邊見到咧，其實呢度係2隻火牛嚟嘅。咁如果你話立體聲嘅版本咧，就一隻火牛俾左邊嘅聲道供電。另外就俾右邊，咁單聲道嘅版本咧，一隻火牛俾正上，一邊就係負上嘅放大。咁我會揀首衝開一切，
咁大家喺呢度聽一下，開大聲出嚟，會唔會話係好吵耳、好嘈？好，咁啊，今日我哋嘅 demo 咧嚟到呢一 part 咧就完成咗啦。好，咁啊，多謝晒咁多位啊。OK，掂，OK。好啦，咁首先非常多謝你出席啦，咁你都揀下歌仔播啦。咁啊，你覺得今日個活動嘅安排同埋嘅內容，你點睇咧？我覺得 OK 咯，啲時間就啱啱好咯。咁最緊要係各人介紹嗰啲 setting 嗰啲比較清晰咯。咁我哋啲新未玩過Room 嘅朋友咧，就我覺得 OK 嘅，即係點樣去調教啲嘢。咁啊，對於我哋播嘅歌啊，又或者成個活動過程，你最中意嘅地方喺邊度咧？我覺得係播黑膠碟嗰度，因為黑膠碟真係聽到數碼音樂係唔同嘅。你覺得我哋平時做啲 event 可能都係坐定定咁樣聽啦，定抑或今日咁樣分組小組咁樣？我覺得分組 OK 㗎，係咯，你坐定定好悶嘅。咁你聽下，咁而家你就知好多嘢咯，你唔同步係咯。好啦，咁啊今日都好多謝你哋出席啦，咁啊同老公一齊，咁啊你覺得個活動個感覺係點咧？因為我係音響初學者啦，咁我第一次去呢啲分享會，我覺得好 interesting，我慢慢可以接觸音響，慢慢再聽得再更高層次啦。我見到好多發燒友啊，問啲問題我都要大 J 先知佢點樣，但係好開心嘅第一次咁樣，同埋疫情之後都會多啲活動，都希望可以多啲出席咁樣咯。覺得今日最難忘聽嘅 demo 係邊個咧？喺間房啊，Beyond 首歌啊，因為初時我 expect 係好爆啦，但係唔係喎，都好聽嘅喎咁樣咯。最印象深就係喺房聽唱片嗰陣嚇，因為個唱片即係你咁所講啦，即係好似比之前我哋聽一啲 digital 嘅嘢咧，唔知點解硬係最吸引係唱片播出嚟嘅就係。咁啊，今日我哋都有 demo 咗即係 Woon 嘅重播啊。咁對於 Woon 嘅了解會唔會多翻先？多咗。本身對 Woon 嘅印象係點樣嘅？好複雜咯，而家就大概概括知道係咩啊。譬如好似頭先你播幾個 version 咧，KBox 啊、Cobalt 啊，同埋Tidal，我覺得 Cobalt 咧之前我冇試過，所以我覺得個效果都 OK，可以試得到，係咯。咁啊，好多謝你出席，希望之後都繼續見到你哋，亦都希望同類活動我哋舉行嘅時候可以再見到你啊！好，咁我哋有個小禮物送翻俾你 ，thank you，唔該晒。